咁而家咧創業咧就最佳時候就好似頭先嗰樣咁，你係做住工創業，因為你而家其實你唔似以前你一定要辭咗份工，你先至覺得好啦，我真係要 free 個身出嚟。因為以前你創業你真係譬如你個客打俾你都要即刻聽啦啩，然之後有人打個 email 俾你叫你做個 proposal， 快極都要2日啦啩，做個 PowerPoint 都要3日啦啩。要好多時間精力真係去做 research 啊。係啦，你真係要時間啊嘛。係啊，咁但係 AI 嘅話，你而家接咗單生意，你可能夜晚1-2個鐘你已經做晒 proposal 㗎咯喎。然之後你做個 chatbot 嘅話，你朝9晚6你都有人覆㗎咯喎。咁你諗下，你其實又使唔使辭職咧？係嘛？咁所以你識咗呢樣嘢嘅話咧，你做副業你就已經係唔需要辭職㗎啦。係啊，即係話你試錯成本第一低啦，第二你可以試好多嘢咯。第三我自己覺得就係冇藉口咯。係啊，係咪先？你以前就係我話要辭職啊，係啦，但係而家你唔使辭職㗎咯喎。你有心做嘅話，你自己寫個 app 仔，你咪試下好似我咁，我寫俾個小朋友讀書 app 咁樣。如果我唔係 run 緊咁大間公司嘅話，好多人係同我講喂，Dicky 你不如幫我寫埋啦。